好咁啊，城中熱門話題咧，就而家咧就講緊嗰個巴士上面咧就要戴安全帶。咁你話戴安全帶係咪安全啲嘅咧？咁我唔使講啦，就必然係安全啲嘅。咁但係咧就大費周章之後有幾多嘅安全嘅增加咧？咁呢個我哋又有時要計下嗰個叫 cost and benefit 啦，即係個成本同個效益嘅計算。咁啊〜開頭少少嘢嘅時候咧就好大嘅收效嘅，咁但係越嚟越希望做到完美啊，做到 perfect 嘅時候咧，咁個成本好大咧，但係個收效係好少嘅。即係你由20分嗰個同學，佢話佢想讀到30分咁啊，做功課勤力啲，咁啊好容易嘅。但係99分嘅同學，你冇搞100分或者98分嘅同學，你冇搞99分啊，加過1分咧，係好多努力都未必能夠達至嘅咁。咁所以咧就有冇要求要喺嗰個同學其中一科由98變99，而另外一科咧得50分咧，咁點解唔98分咪算啦？咁另外一科50分咧就好容易就唔使咁多嘅努力，已經變成65分啊，達至到咁啊 OK 啦。一科98，一科65分，係嘛，好過一科99，一科50咧，咁啊見仁見智啦，係咪先？咁啊講法唔同。咁但係我哋如果講話其實巴士佩戴安全帶咧。咁你佢話咩英美啊澳洲都有啦，咁嗱我講俾你聽，澳洲冇噶，澳洲我哋搭巴士唔使噶上落。點解澳洲搭巴士係唔使攬安全帶咧？咁其實就曾經辯論過，因為頻繁上落啊嘛。咁頻繁上落，咁我點咧？咁就可能要讓位啦。阿婆嚟到我讓位，咁我仲要綁安全帶嘅解，咁即係等阿婆流露喺個巴士企喺度冇得坐低嘅時間嘅空間更加長久喎，即係令佢更加老人家。嗰個需要嘅人咧更加危險，咁同我成日上落咁嘛，叮啊嘛，哇大佬企起身落唔切啦，仲要綁擺啱啱條帶棘住，有冇棘住啊？有冇試過棘住啊？嗱，咁以前啲人可能咧嗰陣時已經用安全帶比較少，而家用安全帶就有機會好多噶，因為私家車全部都要綁安全帶噶嘛，咁啊全部攬安全帶嘅時候咧，咁大家都用過啦，咁都真係會插唔到啦，架車行插嘅插唔到，咁前面開車啦，係嘛，揾嘅揾唔到。有時我哋坐後邊座位，即係甚少坐後邊座位啦，咁啊，咁啊到坐後邊座位嘅時候啊，扮老細揾幾都揾唔到嗰個插喎，大鑊咁人哋開車啊嘛，咁我咪算冇攬咧，咁就咁扮住冇棘實，算唔算咧？咁啊拉唔到嘅係嘛，影住就當係啦咁。咁啊落車嘅時候又撳唔開喎，咁冇所謂啦，去飲茶就唔係好嘥時間嘅，飲茶飲2個半鐘同埋2個半鐘頭零30秒係合理啊，接受到啊。咁但係如果落巴士撳啲4秒鐘，一定都閂咗門行咗下個站，咁就唔掂喎，大佬。去咗下個站係過馬路搭多個站翻嚟啊？定係喺個站落咗下個站行翻嚟啦？你想點解決呢個問題？總係有個問題喺度噶嘛。所以點解巴士上面反而唔使攬安全帶咧？咁你話唔係喎？咩巴士唔使攬啊？咁啊飛到上去深圳啊，咁啊深圳去廣州啊唔使攬啊咁。嗱，大家清楚嗰啲唔係平時嘅公共交通工具嚟喎。嗰啲係長途旅行巴士嚟喎，喂兩件事嚟喎，嗰啲 coach 嚟喎，嗰啲唔係 bus 嚟喎。咁你長途行喺 freeway 上面咁飛緊嘅時候，咁梗係攬安全帶啦，咁樣安全啲啊嘛。你坐橫掂坐2個鐘頭，咁就唔係頻繁要開帶上落嘅。下次去到個站休息嘅，咁啊大家去洗手間啦，飲下水買嘢，鬆下腳骨力。2個鐘啦，個半鐘啦，咁攬條帶冇所謂啦，係咪先？唔撐嗰幾秒啦嘛。咁但我頻繁上落，即係周時，例如好似坐地鐵啦，大家有啦，坐輕鐵，下個站就落車噶啦喎。咁如果巴士一樣嘅啫嘛，我下個站可以落車㗎，我上去都未揾條帶，都夠啦，都落車啦。咁又要啱啱 clap，又要除啊，又塞住。咁當然中間仲有啲話條安全帶壞咗啊，嗰啲咁嘅情況啦，係咪先？咁嗱，如果大家安全帶即係咁可以珍惜生命嘅話，如果我上架巴士而發覺條安全帶壞咗嘅，你咪日日 check 㗎，大佬。咁啊好，將我生命嘅危險啊暴露出嚟，我告你喎。如果有用嘅話，即係你大量剝削我咪告你啊嗱。咁如果都冇所謂，咁冇所謂，咁點解隔離會要綁咧？咁又奇怪啦。嗱，咁其實點解將呢件事情咧就會發酵咗？好似啲人話。我哋而家咁槍械啦，咁啊點就以前咧，澳洲因為有連續幾單大嘅槍擊案，打死好多人，咁啊乘機禁啦，係咪？咁啊等於香港人去台灣殺咗人，翻到嚟冇事㗎，咁搞笑嘅殺人犯冇事嘅喎咁。
咁咧就要立啲修例嘅行動啦。咁揾個藉口啦，係嘛？咁啊，今次點解又要巴士要攬安全帶咧？又係有個藉口嘅，因為個巴士反轉咗啫，大圍喺邊個喺度？邊度反轉冇所謂，邊度反轉係冇問題㗎。咁但係咧就有好多人嘅死傷，咁啊呢個嘅契機嚟啦。咁就話嗱，因為個巴士反落山啊，咁啊反轉咗，唔使反落山嘅，邊都得嘅。咁咧因為咧就冇安全帶，咁咧就多人死傷，咁所以我咧就為咗減少將來嘅傷亡咧，就應該加安全帶啦。咁聽落係咪好似好合理咁啊？咁啊呢叫做亡羊補牢啊！咩叫亡羊補牢咧？唔係死咗啊，死亡個亡喎，唔係死咗隻羊嘅補個牢，冇意思係死咗啊，大佬。亡係沒有咁解。咁好似以前都講過，佢話知點解啲人朝頭早就去行 market， 夜晚黑就唔行嘅咧？咁佢話非好朝而惡暮，佢話唔係中意朝頭早，厭惡黃昏日落。佢話所期物忘其中，佢話所期待嘅物件，在晚上在其中沒有了，夜晚閂咗門咁啊！即係講咁簡單啫。而家即係話點解啲人天光就去行shopping mall，夜晚11點唔去咧，咪閂咗門啊！咪好啦，冇所期待想買嘅嘢，在其中沒有了，所以亡羊補牢就話沒有了隻羊，就補翻好嗰個籠牢，話框住佢啊！咁啊呢個就係牢啦。個牢咧，我哋有冧蓬頭係咪？咁咧就牛喺度，咁其實咧即係喺個牛棚、羊棚一樣啦，有羊欄啦咁所以就沒有就要補翻。咁咧喺針對出咗事嘅地方嚟到做修正。咁因為個籠牢爛咗，啲羊走咗出去，沒有啲羊。於是我哋話係唔見到羊喎，咪補翻好嗰個閘咁啊 OK 啦咁。咁而家巴士撲咗落山，有人受傷，有人死亡。咁究竟我哋應該係防止個巴士撲落山啊，定係要整安全帶咧？咁幾時先撲一次個巴士落山咧？咁有重大咁嘅傷亡咧？咁機會微乎其微。咁但係微乎其微，咪必時唔使啊嘛，係咪先？咁都要㗎咁啊？點解我哋唔增加巴士司機嘅訓練咧？3個月考次試啊，半年考試喎要，你咪同我講笑考試喎要，架車要咁樣行，咁你得閒冇事咧，就唔係揾啲人咧就上去車度咧就便裝啊或者軍裝上去咧 check 下你班友仔有冇攬安全帶，冇攬咧我拉你出告票，係應該咧就揾啲人咧便裝咧上去咧嚇喬裝易容化埋妝就扮乘客，就 check 下嗰個司機有冇打燈啦。有冇超速啦？轉彎有冇喺唔適當時間太過快啦？咁有冇幾時轉波轉檔啦？等等嘅情況，告佢告個司機啊嘛！司機撲架車落山啊嘛，大佬你唔告佢告我喎，有冇搞錯啊？即係有人亂開槍射，就強迫全香港嘅市民都要穿戴避彈衣，唔穿避彈衣告你阿媽嚇？有冇搞錯啊？佢話你知係。呢啲細路返學會俾狂徒去襲擊咁喎，就告阿媽，你咪捉咗狂徒咪得啦？你諗下個原因喺邊啊嘛？嗱咁呢啲咁嘅情況咧，就唔係話香港啲即係我唔係話佢哋特別蠢啊諗唔到，咁啊好聰明嘅諗唔到，呢個一個錯覺一個幻覺離恨天，諗錯咗。點解諗錯咗咧？美國當日咧，佢話喂唔掂喎，我啲飛機飛上天嘅時候咧，俾人下面叮叮當當當，飛機喺空中又掃，下面又掃。打瓜咗喎，咁啊，我哋落嚟睇下啲飛機，睇點樣咧？佢哋受打擊嘅地方最多先咁。咁啊，呢架飛機嚟咧，咁啊係 A 部分同 B 部分咧中彈最多，咁佢咧就安塊大鐵板落去頂住，A 同 B 嘅地方頂住，咁咪得啦，咁咪打佢唔死啦，係咪？聰唔聰明啊？好似幾聰明，但係原來諗錯咗喎，邏輯謬誤喎，原來打中嗰啲地方係唔死嘅喎，咁死嗰啲咧，死咗撲落去啦，大佬唔見咗佢啦，都唔知佢打中邊度。但係總之打中呢度睇到打中而唔死嘅，即係打咗都唔死嘅。嗰個唔係要害嚟嘅，你搞錯咗啦。咁所以而家一樣，其實係咪等於今日我哋係喺巴士度要攬安全帶，係咪搞錯咗咧？咁其中咧反對安全帶咧就好多聲音，嗰啲聲音咧其實就
我就認為係如果講得太嚴重咧，應該係咪想唱臭政府啊？嗱，呢個係安全帶，佢話：喂，啲阿公阿婆嘭一聲撞車，佢唔安全啲喎，佢啲骨脆過，啪一聲死得快啲啦！95歲攬安全帶運吉咩？咁啊嗱，起碼澳洲咧年紀認真好大，或者有傷殘有啲殘疾嘅人咧，係可以免戴，因為佢戴咗安全帶，可能嗰個受傷害程度更加大嘅喎。嚇，所以唔係話攬安全帶好喎，啪一聲瓜得，咁啊唔使攬，可能撞下都未死喎。咁樣，咁啊仲有啲咧孕婦喎，孕婦攬住個肚，哇大佬諗下都唔掂啦，撞下都話唔掂喎，一粒啪一聲，咁發生咩事咧咁？咁孕婦如果大肚婆咧，攬安全帶咧唔使攬過個肚嘅噃，特例嚟嘅噃。咁小朋友咁矮之後有條帶吉一嗰條頸。咁個掣可唔可以較高較低咧？係咪先？咁啊小朋友係咪有可能小朋友唔使箍住條頸咧，淨係箍住大髀就算咧？咁梗係啲方法。咁嗱，以上呢個情況同巴士佩戴安全帶係冇直接關係嘅。呢啲安全帶包括你個老公揸嗰架大 Benz，包括你個老爺嗰架勞斯萊斯，入邊安全帶一樣係咁樣嘅。一樣嘅大肚婆勒住個肚噶嘛，一樣阿伯勒緊條骨噶嘛，一樣個小朋友勒住條頸噶嘛，呢個係完全只要話講安全帶就會發生嘅事。咁唔好而家拎出嚟唱啦，如果你唱咁，你不如私家車的士唔使攬啦。如果同樣問題嚟嘅喎呢個，點解而家講即係私家車的士嗰陣時唔講咧？咁定係佢哋冇問題咧？一樣呢個問題永遠存在，所以呢個已經唔係問題啦。巴士會呼吸到空氣咧，有花粉啊中間，咁樣喺街行冇花粉，屋企冇花粉都有咪即係一樣啦。佢唔係佢特別污糟啊嘛，大佬嗱，汽車排出嚟嘅污氣唔可以噴到架車入邊㗎嚇，咁啊噴出街啦咁，好似啱喎，車入邊冇事，咁啊街入邊出面咪有事咯咁呢個係特別一種情況，係你先至會發生嘅情況喎。但係我哋頭先講嘅係只要有安全帶都會發生嘅共同情況，咁呢個就同立法局講嘅説話係冇影響嘅。咁當然啦，火車都會出事嘅，地下鐵出事啦，係咪？冇火車唔出事，火車上海咪後車撞前車啦，有脫軌咧，全世界有啊呢啲發生。咁啊點解火車又唔去攬安全帶咧？奇怪嗱，其實我第一條片一聽到呢個事件，我就話點解我坐喺度揾隻手扶住前面個欄杆，咪安全啲先？咁企喺度唔扶嘢添，嗰個好危險。點解嗰個唔使罰？我坐喺度已經扶住啦，咁安全，罰我而唔罰企喺度嗰個啦？我就想知道喎咁啊，不如揾多啲便裝嘅警察上去巡車，巡咗樓上不設企位，樓下企幾多個坐幾多個，數齊人。如果突咗要罰啦，罰個車長，你俾人上車噶嘛？你睇唔到上面企咗人嘅咩？咁你點樣諗咧？咁啲人如果企喺樓梯咧，香港兩層巴士企喺樓梯嗰中間幾好啊嚇，咁咪拉嗰啲咧，行緊喎，佢係咪下個站到啊？再下個站先到啊？企定先咁啊？點解咪拉咗佢咧？咁點解唔去執行？不如話巴士超載仲危險啦，咁拉嗰啲情況啊嘛，係咪先？咁又關唔關個乘客事？我點知你有幾多人啫？我上咗原來爆棚，關我咩事啊？要我落車啊，大佬？要我又負責去數咧咁？係咪嗰啲情況反而仲會減低嗰個傷亡數字咧？司機受訓要考試唔準超載，得閒有人咧放蛇去捉個車長咁樣減低啊嘛。咁或者咧喺個路邊嗰啲欄杆嗰度咧，就整得更加好嘅防撞欄或者整高啲嘅車唔會反轉嘅，巴士唔會反轉嘅，唔會天橋跌落街嘅，唔會成架泊低嘅，或者巴士設計要好啲嘅，個胎要闊啲嘅，車要闊少少嘅咁。點解唔揾呢啲嚟到設計嚟到減少嗰個傷亡，而嗌啲人哋個走去綁安全帶咧？咁究竟綁安全帶同埋冇綁安全帶喺巴士喎？而家講緊巴士嘅行駛中間有幾多意外係坐巴士而發生？而坐巴士嘅意外中間係幾多冇綁安全帶？入綁安全帶之後咧，喺巴士喎，定講巴士喎，係中間能夠減低幾多咧？咁能夠減低個率，我相信相當低啦。
咁所以有時我哋咧就唔好諗錯咗嚇。因為安全帶係因為個巴士揸車個反轉咗啊，大佬，唔係因為安全帶嘅問題。只要佢唔反轉，我攬唔攬安全帶，我企喺度踎喺度都冇事啦。係咪咁樣諗咧？諗下美國二次大戰嘅時候啲飛機個機艙打入邊個窿咪知咯。唔係話邊個人特別精，邊個特別蠢啊？不過事後孔明，到咗我哋呢啲咁，梗係識講啦。你講先，你講完我話你咩唔啱，我梗係有多嘢講啦，係咪先？咁啊，但係你到你企喺度自己決策嘅時候，有冇咁咧？咁其實中間有個更加大嘅問題就係，我相信決策嗰班人士咧，嗰啲精英咧，好耐冇坐巴士，我相信喺香港嗱，即係好似我呢啲咁嘅草根階層，都算幾草根嘅，比草根好少的多啦，係嘛？我聽我20年或者起碼都好似30年，有冇坐過10次巴士？我都想計計咁上下啦。咁就我對巴士有幾熟悉咧？咁我最熟悉係試過坐車去蓮塘口岸最熟悉。不過坐好耐嗰啲攬安全帶，我冇反對嘅。咁但係你話喺醒咁油麻地去尖沙咀又要攬咁我又唔好話反對啦，起碼我唔贊成啦。好，到此為止。